Hello， 姐姐你好。Hello， 郭志明好。你叫咩名？我 Yumi Fauzia。Yumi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32歲啊。32歲，結咗婚未？我未結婚啊。未結婚 ，OK。你喺香港做咗幾耐啦？我喺香港做6年幾啊。6年幾？咁你之前咧係做咩工啊？照顧小朋友或者照顧老人家？我以前做嘢係香港第一嗰啲照顧小朋友啊，同埋嗰啲第二落班我照顧老人家。哦，即係有照顧小朋友，有照顧老人家嘅。係啊係啊。明白明白。你係咪第一個老闆喺調景嶺咧照顧一個女仔？好似6歲啊7歲係咪？係啊。跟住咧第二個咧就都係照顧小朋友11歲噶嘛，喺將軍澳啊嘛，係咪嗰個？係啊係啊。哦，咁所以而家最後呢一份工咧就照顧婆婆喺紅磡，係咪？係啊。啊，咁婆婆而家係咪過咗身啊？啱啱好似係啱啱過咗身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咁呢個婆婆你係照顧咗佢3年幾噶嘛？我知，係啊係啊，3年幾。哦，好啊，咁我想知道啦，你平時係點樣照顧婆婆㗎？每一日大概幾點鐘起身啦？跟住要點樣做？要做啲乜嘢咧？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？我照顧婆婆，6點起身，6點半起身啦，跟住咧俾佢做下運動，樓下嗰度，跟住咧翻嚟食早餐。咩啊？跟住咧有啲陪佢傾下偈，同埋照顧婆婆啦。哦，我想知道唔使慢慢講，唔使緊張。我想知道平時婆婆早餐食啲咩嘢啊？你準備啲咩早餐俾佢食啊？佢食咗真簡單嘅，佢係食飯，3個食飯啊。係啊，晏晝都食飯，夜晚食飯。哦，食飯啊？係啊。makan nasi maksudnya pagi juga。Iya，makan nasi。我朝頭早婆婆都係食飯啊！哇，唔係食麥皮，因為有啲老人家中意麥皮啊，或者食粥啊嗰啲嘅。哦，你呢個之前呢個婆婆係食飯啊？唔中意，係啊，佢唔中意嗰啲嘢啊。哦，即係中意食飯嘅，佢3餐都食飯啊？係啊係啊。哇，咁你咪要煮餸俾佢咯？要佢食飯嘅話要有餸噶嘛？係你平時煮啲咩餸俾婆婆食啊？佢食豬肉。啊。佢食豬肉，食豬肉，食整嘢，簡單啲嗰啲食嘢啊。哦，菜啊，綠菜啊，蒸魚啊嗰啲嘅。係啊係啊。明白明白。咁婆婆平時食佢冇牙。冇牙。係啊。咁所以煮啲嘢咪好冧咯，俾佢係咪？係啊係啊。OK。咁嗱，因為我知你照顧婆婆啦，咁婆婆佢自己食飯咧係自己食啊，一係你餵佢嘅？一個年呢個我餵佢啊，因為佢唔得㗎。而家身體差咗，即係啱啱開始嗰陣時佢自己食嘅，咁而家呢一年咧就身體差咗，你又餵佢嘅咁樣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哦，平時你有冇幫婆婆沖涼啊嗰啲㗎？佢識自己沖涼啊。跟住咧，而家唔舒服，我幫佢沖涼。哦，佢自己先可以沖涼嘅，但係而家你要幫佢啦。佢而家係啊，唔識坑，我幫佢換尿片。哦，幫佢換尿片都得嘅。哦，咁行出街嘅話咧，婆婆使唔使坐輪椅㗎？係啊，要坐輪椅。坐輪椅。以前唔使嘛，而家都係坐輪椅嘅。係啊，即係啱啱開始嘅時候就婆婆健康嘅嗰陣時都唔使，就係呢一年咧身體轉差咗咧，就你要幫佢推輪椅啊，幫餵佢食飯啊，着尿片啊咁樣係咪？明白。好啊，咁姐姐啦，嗱，而家你要揾新嘅老闆啦，咁你有冇打算翻印尼放假嗰啲㗎？使唔使翻印尼啊？
我唔使翻印尼啊。唔想翻印尼住啊？好，冇問題冇問題。好，咁你係咪都中意照顧老人家啊？係啊，我中意照顧老人家。中意照顧老人家。好啊，咁我有一份工咧，就屋企咧就有兩位啦，兩個大人啦，一個就老闆啦，咁就小姐嚟嘅，咁佢差唔多33歲啦，咁主要咧係想請姐姐照顧佢媽媽，佢媽媽就94歲噶啦，婆婆咧係健康噶。仲可以食得行得嘅，即係慢慢行啊，佢可以冇問題嘅。咁主要需要姐姐幫手做家務啦，要陪婆婆落下公園行下街啊、散步啊咁樣咯。你 O 唔 OK 啊？好啊 ，OK。OK 啊，老闆咧就住荃灣嘅，喺荃灣區嘅，咁你有自己房間嘅咁樣咯。O 唔 OK？禮拜日放假嗰度咧就睇情況啦，可能有時俾你放假，可能有時需要你幫手咧，唔放假會補錢俾你嘅，係咪都 OK？好啊，好啊 ，OK。OK 啊，好啊，咁我同老闆約下啦，咁到時如果你禮拜日咧有時間，我哋再約時間過嚟見啦，好冇？好啊，好啊。好，唔該晒你姐姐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唔使啊，拜拜。